各位弟兄姊妹平安。咁咧，我呢個會唔會可以熄咗先㗎？得唔得㗎？呢個 Edison 得個？熄咗，因為佢咁樣，我驚收到。係嘛？得，唔該晒。因為我唔敢喐啊，因為頭先咧我多事，朝頭早去咗後邊睇啲嘢，一撐出嚟我就棘到個大掣，全部嘢熄晒。跟住全部人都好溫柔嘅眼光咁望住我，咁我以後就唔敢入去啦。所以呢度都唔敢特別喐咁樣。各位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咧，我哋分享嘅題目係耶穌嘅安葬同埋復活。咁亦都嚟到咧馬可筆下嘅耶穌嘅最後一講啦。因為咧最後就復活，然之後就升天。上次應該大家都仲記得耶穌釘十字架。被釘十字架嗰啲嘅釘痕，極有可能都係喺呢一度，而唔係喺手腕。而另外腳，大家仲記唔記得邊個位啊？記唔記得？應該好深刻喎，嗬！極有可能都係喺腳眼嗰度穿入去，因為曾經揾到第一世紀被釘十字架嘅一隻腳嘅骨頭，真係喺嗰個位釘入去。今日嚟到約翰福音19章38節。佢話呢件事之後，即係話耶穌被釘十字架之後攞咗落嚟啦。發生咩事呢？有一個人，唔知你識唔識得佢，有冇聽過佢呢個名？佢係喺聖經裏邊出現過一次嘅啫。喺四福音同時間出現過一次。呢個人咧就係喺一笪地方叫做亞利馬太嘅約瑟，佢叫做約瑟。亞利馬太係一笪地方，佢走去揾比拉多。比拉多就係當日你可以話係嗰度最大嘅，佢最後要拍板然之後咧就話要耶穌釘十字架。雖然佢唔想，雖然佢話喂可以放其他嘅囚犯咁，但係班人點都要釘耶穌，亦都最後係比拉多拍板話 OK， 佢已經死咗啦，可以拎住落嚟，因為叫啲士兵記唔記得插落耶穌嗰個肋旁嗰度啊嘛，有血同埋有水流出嚟。呢個人竟然間可以去到直接揾比拉多喎，佢要咩啊？要耶穌嘅身體。佢原來係耶穌嘅門徒，只不過因為怕猶太人，就暗地裏作門徒。比拉多准許了，他就把耶穌嘅身體領走。原來當時被釘十字架嘅人係根本唔會有得安葬嘅，係由佢掉喺個山頭野嶺。等啲野獸又好，等啲鷹又好，然之後將嗰個身體去食晒，冇人會安葬。但係呢一刻，呢一個叫約瑟嘅出嚟啦，因為呢一刻佢先有嗰個能力去直接揾到比拉多。點解佢要暗地裏做門徒啊？佢呢度講話怕猶太人，點解會怕猶太人啊？如果你喺某啲極權嘅國家，如果你喺某一啲唔係好講公義嘅國家，如果你喺一啲要擦鞋嘅文化先可以有生意做嘅國家，你可能會明白多少少呢一個情況，就係因為佢怕嗰班猶太人，因為佢唔想得罪嗰啲人，或許佢做唔到生意。一陣你會知道，佢除咗係一個有錢嘅人，佢仲有另一個身份。咁如果當咧你喺網上面，我之前都教大家好多次咧查經嘅時候咧，用呢個聖經嘅系統咧，亞利馬太咧，咁就會出現咗幾卷福音書，馬太、馬可、路加、約翰都有嘅。我每一段經文放大俾你睇。當馬太福音27章57節嗰度講，到咗晚上有一個財主名叫約瑟，係亞利馬太嚟嘅，亦都係耶穌嘅門徒。呢個係一個有錢人嚟嘅，呢個有錢人。另外就係喺馬可福音，佢就講到話亞利馬太嘅約瑟前來，佢係尊貴嘅咩身份啊？議員。另一樣可能有解經家話，佢唔單止怕啲猶太人，你都仲記得喺嗰個 council 裏邊咧喺個議會裏邊咧，咪有一紮人嘅。咁可能佢就唔想得罪人，可能佢要選票，唔知道。可能佢喺呢個大群體裏邊，佢始終都覺得有壓力。我哋有時都試過，唔知會唔會咧？你喺某啲嘅群體裏邊嗰個 friend 大家 friend 都好似唔同意呢件事，咁我冇理由投嗰一票啫，咁樣係嘛？可能我哋都會咁，唔知係咪咁？所以佢一路都係將個身份隱藏，但係去到呢一刻，
第三行話佢放膽走去見彼拉多，佢要放膽喎。原來佢都可能要某一個程度上 take 一啲嘅 risk 去承擔啲風險，因為咩啊？如果你之前一路怕得罪嗰班猶太人，得罪你身邊嗰啲人，得罪你議會嗰啲人，咁呢一刻你咁樣去攞咗耶穌嘅身體，你就真係得罪晒所有你可以話有權有勢嘅人。但係呢一刻呢個人佢知道係佢先可以做呢件事，好似我上次講到話呢個係佢嘅十字架，因為我諗唔係個個都有能力走去揾彼拉多，亦都唔係個個都有能力有財力可以做到之下嘅嘢。路加都有講得更加清楚，佢話呢個人係議員，佢善良正直，佢冇去隨從人哋嗰啲嘅陰謀。因為要耶穌釘十字架，其實好多人喺度屈佢嘅，好多人喺度作假證供，但係佢冇咁做，佢素常盼望住神嘅國。跟住約翰福音19章39節嗰度講，又有一個叫做尼哥德慕，其實係邊個嚟㗎？係啦，尼哥底母，不過後期咧轉咗呢個譯名嚇，其實都係同一個人。佢都試過夜媽媽去揾耶穌嘅，其實佢都可能係驚得罪人。所以嗰陣時佢都係要即係偷地，然之後咧夜晚咧就去揾耶穌。但係呢一刻佢做咩啊？佢就係先前夜裏去見過耶穌嗰個啦。佢而家呢一刻帶住沒藥同埋沉香，約有100斤。100斤即係幾多？我呢袋米你估幾多？我呢袋米幾多咧？40磅。咦，好熟喎你？呢度18.14 kg。18.14，咁我嗰日就去 Helen 公司幫教會買咗2袋抬翻嚟，一袋係40磅，100斤即係幾多磅啊？嚇！哇！啲人話佢真係好錫耶穌喎，拎100斤走去做乜嘢啊？其實係幫耶穌照猶太人嘅喪葬嘅規矩，用細麻布加上香料，將耶穌嘅身體裹好。因為當時嗰個殯葬嗰個葬禮咧係會用香膏嘅，咁用幾多就視乎你有幾多錢啦。咁我諗佢好錫耶穌，佢真係用咗咁多，咁呢個人證明都有啲財力，係咪？可以買到100斤。你哋邊個有財力嘅？下次拎100斤米過嚟。都係冇，我哋食唔晒咁多。即係有啲財力，有啲能力，有錢請人去搬咁多。我搬2袋都有少少喘氣啦，係嘛？咁要請好多人。原來你睇到有2個人，本來係要夜晚，你可以話比較鬼祟，然之後要去揾耶穌，驚俾人知嘅。但係呢一刻，佢哋願意挺身而出。我唔知你哋幾時有個位置之後我會講以斯帖記，其中有一句説話好經典，就係焉知你得咗皇后嘅位份，唔係為咗今日嘅機會。今日呢2個財主可能佢都會想起以斯帖嗰句説話。今日只係得佢哋有財力，願意行出嚟，唔怕得罪晒啲人，就係想為耶穌做最後一件事，而佢哋做咗。好啦，跟住好想帶你睇下耶穌被埋葬嘅地方。大家唔知道有冇聽過邊一啲嘅地方係耶穌被埋葬嘅？如果你去到聖地咧，咁啊話有2個嘅，後來咧又多一個話3個嘅。但我真會話啲即係一啲嘅關鍵點，睇下你覺得呢個會唔會都合理？極有可能係耶穌被安葬嘅地方咧。首先，約翰福音19章41節嗰度話，佢話咧因在耶穌釘十字架嘅地方有一個園子。嗱，唔知之前你有冇睇漏咗呢啲字喎？咁有園子周圍都係啦。有個園子，園子裏邊有一個新嘅墳墓，係從來冇葬過人嘅。繼續講咯，42節。嗱，首先記一記園子先，因為嗰一日係猶太人嘅預備日，而嗰個墳墓咧又喺附近，咁佢哋就將耶穌安放咗喺嗰個墳墓嗰度啦。我想問呢度講附近係邊度嘅附近啊？釘十字架係咪啊？咁喺邊度釘十字架？叫做乜乜地啊？有啲人讀髑髏地，有啲人叫髑髏地。其實髑髏或者髑髏係咩嚟㗎？骷髏骨頭係咪啊？一陣俾你睇下，有個地方似唔似骷髏骨頭？
咁17節咧，佢話將耶穌，大家都好醒啦嚇，好熟聖經啦。佢哋就將耶穌帶咗去，耶穌就背住自己十字架，就去到髑髏地、髑髏地呢笪地方嚇，希伯來話就叫做各各他。咁咧點解會發現？我一陣同你分享嗰個墓穴嗰個墓地咧，就係話説咧喺1867年咧，就有人發現咗喺耶路撒冷嗰度有一個地方，咁咧嗰個樣咧就好似骷髏骨頭嘅。咁我想問，而家大家睇下似唔似骷髏骨頭啊？喺邊度啊？我哋可以熄一熄盞燈啊，睇下有冇佢咁好想像力。好似出啲喎，見唔見到啊？佢有對眼嘅喎，係嘛？不過大細超嘅，跟住好似有個鼻。嗱，咁當日咧，佢就見到咯喎。嗱，佢唔知係咪好想像力咧？嗱，呢個會清楚啲係嘛？嗱，近鏡呢個清楚啲啦，真係見到嗰兩隻眼，然之後咧個鼻，咁佢就見到，咦？呢一度仲唔係髑髏地嚇，成個骷髏骨頭啦。而嗰個骷髏骨頭跟住附近真係好近，有一個喺岩石裏邊鑿出嚟嘅一個墓穴。嗱，咧俾你睇下咯喎。咁馬太福音27章59節咧，佢話約瑟就拎咗佢身體啦，用乾淨嘅細麻布就裹好，跟住咧就頭先我講啦，就係話咧，然後就將佢安放喺自己嗱，所以呢一個財主亦都係自己有個墓嘅，一定有錢先得啦，係咪？仲係未死但係整定。俾自己嚇，其實係俾緊佢嘅家族嘅。我陣會再話俾你聽咧。其實嗰個墓咧，嗱，如果喺中國咧，我唔知溫哥華加拿大係咪咁咧？喺香港啊，安葬咗咧，有個詞叫做執骨㗎，有冇聽過？咩叫執骨啊？執骨咯。係執骨嘅意思，即係話唔知啊，即係安放咗一輪啊，跟住唔知幾多年咧，跟住就喂你嚟執骨啊咁樣。執骨意思即係話要執翻起佢，然之後跟住俾下一個用咁樣啊嘛，係咪？咁香港寸金尺土啊嘛，咁呢個使唔使㗎？加拿大唔使嘅，因為你哋都係有錢人係嘛嚇，所以買咗嗰笪地好貴㗎而家嚇。咁呢度咧，原來佢哋當時都有㗎。原來佢哋就係話咧，葬咗一段時候，真係會拎翻個屍體出嚟安葬喺第二度。所以佢哋呢個咧係啲家族嘅墓地嚟嘅。咁呢個墓地嗱，仲有你有冇留意另一樣嘢啦？他又把大石頭滾到幕門外，原來一個石頭嘅喎。如果係滾，即係咩形啊？圓形，我將會俾你睇下個石頭係點。嗱，如果你而家去到咧，你就見到呢個叫做花園塚，就係兩大話係耶穌嘅墓穴嘅其中一個。咁呢個花園塚，你會見到咧，就係其實有條坑嘅，嗰兩級咧，以前耶穌梗係冇啦，而家因為俾遊客入去，所以有兩級啫。一陣會帶你入到去裏邊嘅，瞓一晚嘅，講笑啫，入到裏邊俾你睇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度有兩嚿唔知咩嚟咧，其實下邊係條坑嚟嘅。你想象一下咯喎，係條坑嚟嘅。嗰條坑我嚟做咩咧？一陣話俾你聽。而家我帶你入咗去先，可能咧就幫手熄一熄個燈，唔該咪遮。咁咧，我俾你睇一睇。呢條坑呢度咧，其實有條槽喺裏邊嘅。呢條坑其實就係嗰個石頭，所以你唔好幻想咧。以前我細個咧聽主日學嗰啲咧，就係咧一嚿大嘅圓嘅石頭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原來啲圖畫嘢呃我哋嘅嚇，所以我哋今日咁多主日學老師咧聽住咯嚇。下次話有一嚿石頭，然之後咧就喺度，跟住碌出去咁樣嚇。咁樣原來唔係喎，有條坑，即係嗰個石頭係扁嘅。你有冇去飲啊？嗰張台面啊，你幻想嗰張台面就得㗎，扁嘅。然之後咧就喺度咧喺上面碌嘅。嗱，而家咧好醒啊！佢哋啲熄燈開燈非常好啊。而家咧就會播一段片俾大家睇一睇。當日就係 Aaron 咧幫我哋拍攝嘅喺聖地。係啦。阿妹，Matt 妹幫我撳啊嘛，係啦，都可以熄咗啲燈啊，唔該，一陣。呢個就係花園塚嗰個地方啦。嗱，而家就係嗰一個墓啦。咁我哋上幾個月咧去到聖地咧，咁呢個咧就係個墓門嘅入口啦。咁你見到前面咧係一條坑嘅，呢條坑咧上邊咧就係俾嗰個石頭咧係滾開同埋滾埋啦。咁
咁你而家咧喺影到咧，其實嗰嚿咧當然唔係咁細嚿，就係有一嚿圓形嘅石咧，就係愛嚟咧係當閂埋嘅時候。咁點解要圓形咧？因為咧就係預咗要開翻嘅。因為咧佢哋嘅成個家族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咧係一路咧去用翻呢一個嘅空墳墓。咁而另一樣嘅證據咧，頭先聽呢度嘅即係導遊去講咧，就係話咧呢度咧已經發現咗一個嘅壓酒池啊！咁而呢個壓酒池咧，就係證明乜嘢咧？就係證明曾經係有一個嘅花園，係有個葡萄園，因為有一個葡萄園咧，先需要呢個壓酒池。所以咧喺唔同方面嘅證據咧，大家都會覺得咧呢個咧極有可能咧係耶穌當日被安葬嘅空墳墓。呢個就係上面頭先係見到一個窗口望入嚟嗰笪地方，就係呢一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窗口。OK， 好得嗱，就係頭先咧話呢一個窗口望入去，就係頭先你啱見到幅相嗰個位。頭先講有幾樣嘢係聖經講嘅，記唔記得有幾樣嘢話係個墓穴附近有啲乜嘢？記唔記得啊？幾樣嘢？記唔記得一個壓酒池啊？壓酒池就係呢一個，所以咧佢哋就話見到一個壓酒池，即係話嗰陣時係一個花園咯，嗰陣時係一個葡萄園咯，所以先需要一個壓酒池咯。壓酒池就係咁樣嘅。咁你記得去到花園叢咧，你都會望到呢個圍欄下邊咧，就係嗰個壓酒池嗰個地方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咧嗱，你見到嗰個門口啦，門口咧頭先你見到嗰條短片咧，裏邊記唔記得係幾格㗎？其實係幾格嘅喎。嗰幾格係咁樣嘅喎，咁咧嗰日咧我哋呢個係再上年啦，咁咧就跟阿師母去嘅時候咧，咁然之後咧就會裏邊咧，哇呢個特別效果嚟嘅 freeze 咗喺度，咁就有幾格，原來入到去咧佢就會話俾你聽，有一格咧係大啲嘅，有一格咧就係細啲，然之後咧就俾人咧就擺耶穌嘅身體喺嗰度，咁你就係裏邊嗰度啦。咁而咧入到去裏邊，我喺裏邊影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嗰嚿圓形嘅石頭。咁但係呢個咧係擺出嚟俾人睇嘅啫，真嗰嚿冇咗啦。佢哋話咁咧就大約就係咁樣，不過係變大咗嘅。咁就係咁樣嘅 size 啦。咁其實當時咧，除咗話提過有一個喺個岩石裏邊鑿出嚟嘅一個墳墓，咁亦都喺以賽亞書53章9節咧，其實佢都有預言過。嗰位被殺嘅彌賽亞係點嘅咧？佢雖然冇行強暴殘暴，口中亦都冇詭詐，人仲會使佢同惡人同悅。即係其實咧，當時就話啲人會想像到就係同一班惡人壞人一齊同釘十字架啦。但係同財主係同墓，即係嗰一個係一個財主嘅墓。好啦，跟住睇落去咯。馬可福音16章1到3節，佢話。過咗安息日啦，抹大拉嘅瑪利亞同埋雅各嘅母親瑪利亞並撒羅米買咗香膏，又想去膏耶穌啦。因為頭先話安葬係有個嘅儀式，有個規矩，所以班婦女都好想為耶穌做一啲事情。咁就7日嘅第一日清早出太陽嘅時候，佢哋嚟到墳墓那裏，彼此就話：邊一個幫我哋將石頭嘅幕門滾開呢？一嚟到嘅時候，嗰嚿石頭已經喺側邊啦。其實啲人就話佢哋班婦女都幾可愛嘅，係因為咁大嚿石頭咧，可能啲婦女咧，如果自己去到咧，都冇諗過會推得開嘅。咁但係咧嗰一刻，佢去到個幕門打開咗，石頭原來係好大嘅。佢哋抬頭一看，卻見石頭已經滾開咗，佢哋就入咗去墳墓嗰度，就睇見一個少年人坐喺右邊，穿着白袍，就甚驚恐，梗係驚啦。其實佢哋仲 stay 喺度已經好夠膽噶啦。如果我一見到我走啊，跟住有鬼啊咁啊，大嗌就走咗啦，係咪？但係佢仲入埋去喎。呢個少年人係邊個嚟㗎？呢個少年係耶穌？天使？聖經冇講。不過唔係耶穌，
佢講咩咧？佢呢一度冇講啊，馬可福音。佢話嗰少年人對佢哋話：唔使驚恐，你哋要尋找那釘十字架嘅拿撒勒人耶穌，佢已經復活咗啦，唔喺嗰度啦。請看安放佢嘅地方。即係叫佢哋睇下，耶穌唔喺度啦。咁其實我哋話，究竟耶穌被埋葬、被安葬係咪嗰個墓穴？其實唔重要，最重要係耶穌真係復活咗。最重要就係嗰個墳墓喺呢一刻，班婦女去睇嘅時候已經係空嘅墳墓。呢個重要就係耶穌復活。雖然可能好多人咧批評基督教咧，就話：你有冇聽過啲咩批評？即係可能你傳福音嘅時候咧，你話：哇，呢個空墳墓好緊要㗎咁樣。咁啲人會有咩去所謂鋤你啊？話梗係唔係啦？呢個空墳墓點解會空啊？嗰啲反對嗰啲人會講咩？或者你有冇聽過啲咩係講關於啲人去批評呢個空墳墓㗎？有冇？有，咁係咩啊？門徒拎走咗，有冇聽過啊？佢話梗係啲門徒偷走咗啦，因為耶穌之前話會復活啊嘛，然之後跟住佢哋要繼續去傳耶穌復活噶嘛，咁佢為咗要做好呢台戲啊，為咗要講得到呢個啲人話係大話，佢真係啲門徒揾人去偷耶穌個屍體。咁你估呢個係咪啊？咁你點答佢啊？大家當你傳福音啦，你話呢個空墳墓哇好重要㗎，咁人哋真係咁樣同你講啦，門徒偷咗啫嘛。咁點答好啊？跟住你又靜晒咁啊，好可愛咁望住你，係咯，我有冇機會偷咗咧？點答好啊？唔怪之啲人唔信耶穌啦，係嘛？你都回應唔到佢嘅嚇？都嚇走晒，仲點樣即係捉佢哋嘅時候揾門徒啊嘛，怕俾人跟住啊嘛，咁四散嚟走，仲會偷屍體。Kelvin 講得啱喎，佢話啲門徒耶穌被釘嘅時候，啲門徒點啊？走晒啦嘛，係嘛？就算有少少勇氣嗰個所謂大阿哥，係嘛？都3次都幾次唔認耶穌啦，係咪啊？咁佢突然間咁有勇氣，仲有喎，有人看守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有人看守住嗰班有冇勇氣嘅門徒，點會夠膽去偷個屍體咧？呢個係其中一個，呢個係其中一個。不過雖然可惜就係嗰陣時冇 cam 啊嘛，係咪啊？如果有 cam 就好啦。你最想就係見到耶穌好有型出嚟嗰一幕，係咪啊？雖然唔知道佢係包住晒啲絲帶同埋成100斤香膏，唔知耶穌係咁樣跳出嚟啊，係嘛？定係話已經甩晒，係咪？我哋見到話嗰個，如果你其中有一段聖經咧，就話嗰啲裹屍布，係咪啊？我哋好想有 cam 睇到耶穌嗰一幕，但係聖經就正正冇同你講中間發生咩事，佢淨係想俾你知道耶穌復活咗，所以其他嘢我哋都唔使猜測，唔知嘅我哋就話唔知嘅咋。聖經冇講就唔知，我哋唔使猜測，但我哋知道係咩咧？約翰福音20章19節嗰度話咩啊？那日就係7日嘅第一日晚上，夜晚咯，門徒因為怕猶太人，所以門都關咗。嗱，呢度話俾你聽，其實嗰班人仍然都好驚嘅。其實佢驚咩啊？捉得耶穌，殺得耶穌，跟住邊個認嘅就捉埋你啦。所以佢哋閂晒門，好驚。但係突然間耶穌嚟站喺佢哋當中。耶穌有冇敲門啊？冇。耶穌突然間入咗去，話願你哋平安。當耶穌咁樣一講，佢哋常打招呼嘅説話，講咗呢句説話嘅時候，耶穌將手同埋肋旁俾佢哋睇，因為有釘痕。門徒一睇見主就好喜樂，於是耶穌又同佢哋講：願你哋平安。父怎樣差遣了我，我也照樣差遣你們。所以我哋做信徒有一個好重要嘅職責，就係我哋要被差遣嘅。所以我哋成日都話上帝有呼召俾我哋每一個人嘅，個關鍵就係你點樣去回應你嗰啲嘅呼召。但係中間有一個門徒唔信。約翰福音20章24節，邊一個唔信啊？叫做多馬。
呢12個門徒裏邊有一個叫多馬，耶穌嚟嘅時候佢冇喺一齊。哎呀，即係佢都損失咗呢個咁美麗嘅回憶。唔喺度，唔知去咗邊咧唔知道。咁但係跟住佢講咩啊？其他嘅門徒就同佢講，佢話：哎呀，我哋睇見耶穌啦，睇見主啦咁樣。多馬同佢講乜嘢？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如果有人同你講我見到耶穌啦咁樣，你會唔會好似多馬咁講咧？多馬話咩啊？佢都幾大膽嘅喎。佢話除非我睇見佢手上面嘅釘痕，仲要咩啊？用佢手指篤入去個釘痕。哇！佢都幾不敬啊，對耶穌可能係嘛？仲要篤入去，然之後要用手探下佢嘅肋旁，我絕不信。即係佢見到耶穌都唔信，我仲要篤隻手指入去，篤隻手指入去，仲要探佢嘅肋旁。跟住可能你心諗，你係咪都想係咁啊？可能你都話，我都要咁樣先至信喎。過咗8日，門徒又喺屋裏邊，多馬亦都同佢哋一齊，同樣係門關咗嘅。耶穌又站喺佢哋當中，就話：願你哋平安。今次多馬喺度啦，佢點咧？然後佢對多馬話：耶穌都知道佢講過啲咩咧？佢話：而家用你嘅指頭伸到呢度啦，睇下我嘅手，將你嘅手都伸出嚟，探入我嘅肋旁啦，唔好再疑惑，總要信。咁你係多馬會點啊？嗱嗱聲篤入去啦，係嘛？跟住問耶穌係咪真㗎？我真係篤咯咁樣。我可能係，你可能係。多馬點咧？佢降服啦。我嘅主，我嘅神。佢認出耶穌，佢話我嘅主，我嘅神。耶穌對佢嘅回應係：你因為看見我，你先信啊？嗰啲冇看見卻信嘅就有福啦。各位弟兄姊妹，呢句就係今日差唔多總結嘅時候。呢句説話係一定同我哋所有人講。今日在座有啲人未信嘅，現場唔知有冇人未信，即係一齊睇 live 嘅。但係重播一定有人未信嘅。今日你未信，可能你見到好多負面嘅嘢，你唔信，或者話你見唔到耶穌。你唔信，可能你成日都話：哎呀，俾我睇下耶穌啊！好似多馬當日咁講，俾我睇下耶穌，我仲要篤埋隻手指，我先信。但係到一刻，佢降服，佢真係好真真正正，佢知道耶穌喺度。其實耶穌今日講咗，如果我哋未信佢，即係未見到佢而信佢嘅話，我哋有福㗎。其實我哋今日信嘅係有福㗎，因為我哋見到好多好似天使一般嘅見證人。你相信咗耶穌，或者話你自己好確切去經歷咗耶穌，或者話喺過去呢年幾，如果你有留意神點樣去帶領住牧恩嘅時候，我哋琴日開會先話，我哋冇可能話上帝唔喺度，因為我哋真係見得太多神蹟。今日嘅你願唔願意相信耶穌做一個有福嘅人？琴日當同阿 Pastor Angus、同阿 Silas、同阿 Sir 一齊食飯嘅時候，佢話有時遇到嗰啲唔信耶穌嘅人咧，好難搞嘅。你講完一條問題，你話有空墳墓咁樣，跟住佢話門徒偷嘅，跟住你想答佢話其實，跟住佢又講話邊有神啦？即係其實佢根本就唔係諗住聽你講嘢，佢好似諗住有一條問題咧就去打沉你咁樣。咁然之後佢話佢遇到一個好有學識嘅人，佢話你覺得基督教嘅福音乜嘢最重要？咩元素最重要？我又嚟考大家咯。如果你話咩最重要？如果你話神最重要，佢話耶穌唔重要咩？如果你話耶穌最重要，聖靈唔重要咩？跟住佢話：你哋都唔同口徑嘅，個個全部人講嘅都唔同嘅。呢度咧，我淨係可以話俾你聽，保羅講話，如果呢一樣嘢冇咧，你一路傳福音都係嘥氣嘅。咁可能就回答咗 Pastor Angus，我哋即係嗰個人問嘅其中一條問題。你同佢分享呢段經文，再同佢講耶穌嘅復活。哥林多前書15章17節嗰度話咩咧？佢話基督
若沒有復活，你哋嘅信就係嘥氣。廣東話嘅譯法係咪？佢話你哋仍活喺罪裏邊。原來喺保羅嚟講，我哋嘅信，原來最重要個 base 個基礎，如果耶穌冇復活，就係嘥氣。原來你哋仍然活喺罪裏邊。我一陣會講咩叫做仍然活喺罪裏邊。佢繼續講第19節，佢話我哋若靠基督，只係有今生有指望，只在今生有指望，就比所有嘅人更可憐。話呢句説話咧，我想今日擺低，你哋今晚呢個禮拜你自己靈修慢慢嗒下呢句説話。但我想呢度我先強調就係話，原來你信靠耶穌基督唔係淨係今生有指望。保羅話：如果你靠今生有指望，你仲慘過嗰啲唔信嗰啲，有咁得意嘅？嗱，呢個禮拜留俾你哋去思考。但我想俾你知道，耶穌嘅復活可以肯定話到俾我哋聽，唔係淨係有今生嘅指望。哥林多前書15章20節，佢話其實基督嘅已經從死人中復活，成為咗睡了之人初熟嘅果子。咩叫初熟嘅果子啊？你見到初熟嘅果子，即係話棵樹跟住會有其他嘅果子。原來耶穌就做咗嗰個初熟嘅果子，即係話俾我哋所有人聽，有個盼望，有個指望，就係話佢復活，我哋都會復活。呢個係好關鍵，因為希伯來書2章14節佢話：既然兒女同有血肉之軀，佢都照樣親自成為咗血肉之軀。呢個講緊耶穌基督，為咗能夠藉住死敗壞那掌管死權嘅，就係魔鬼。魔鬼其中喺個現世有一個嘅任務，原來佢係掌管住個死亡。但係耶穌走過咗死呢條路，就話俾你哋聽，呢個權都已經唔再重要啦。因為你相信咗我，你就敗壞咗嗰個掌死權，並要釋放嗰啲一生因為怕死而做奴隸嘅人。論到睡咗嘅人，我哋唔願意弟兄們不知道，恐怕你哋憂傷，好似嗰啲冇指望嗰啲人。我曾經都同大家分享過，喺一連續嘅2個星期六嘅11點鐘，都係喺同一個墓園，喺 Burnaby 一個墓園主持2個安息禮。一個安息禮90%係信咗耶穌，另一個安息禮90%係未信耶穌。你會睇到嗰個場景、嗰個景象，嗰邊嘅人喊到呼天搶地，因為佢哋冇指望，因為佢哋知道唔會再見翻自己嘅親人。但係另一邊，佢哋唔係，佢哋只係知道離開咗嘅親友係瞓咗，有一日佢哋會再見。佢哋都相信耶穌係從死而復活，好似保羅咁講，嗰個已經在耶穌裏邊睡咗嘅人，神亦都必將佢哋同耶穌一同帶嚟。所以因為有復活，喺啟示錄21章4節，佢好清楚咁讓我哋知道將來係點咧？神要擦去佢哋一切嘅眼淚，唔會再有死亡，亦都唔會再有悲哀、哭號、痛苦，因為先前嘅事都會過去。呢個係我哋將來同上帝喺天家嘅時候再相遇嘅情況。所以當信耶穌嘅人，我哋知道呢一個係一個 farewell。當佢離開咗世界 ，farewell 係暫時暫別，但係另一邊冇指望嘅會變成永別。就係因為有復活，回應翻頭先 Kelvin 所講，本來一班好騰雞、好驚嘅人，可以係完全變晒，180度改變。點解啊？《使徒行傳》5章28節話，當嗰啲門徒繼續去講，哇！耶穌復活咗啦，我哋好多人都見到啊！你快啲信耶穌啦！咁佢哋俾人鬧，佢話：我哋唔係嚴咁禁止你哋唔可以奉呢個名嘅人繼續教訓人咩？而家你哋竟然間將呢個道理傳遍晒耶路撒冷，你係咪想要呢個人嘅血歸喺我哋身上？
如果一班門徒真係未見過復活，佢點會無啦啦咁大膽死都唔怕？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證明咗耶穌復活。彼得同眾人回答嗰班係咁鬧佢哋嗰班人，佢話我哋必須順從神，勝於順從人。你哋掛喺木頭上殺害嘅耶穌，我哋嘅祖宗嘅神已經使佢復活咗。呢個唔知道會唔會係我哋所有基督徒最後嘅堅持呢？當去到某啲位嘅時候，你順從神定係順從人？呢個係我哋今天所做嘅應用。當本來尼哥底母，本來嗰個約瑟係唔夠膽公開話自己係基督徒，但係去到某一個位，佢要出嚟，佢要挺身而出。佢知道係佢先做到呢個事情。復活，耶穌基督嘅復活係一個邀請，耶穌嘅復活係一個應許，邀請我哋大膽啲，邀請我哋願意行動，因為連死都唔怕，其實冇嘢驚㗎。如果連死都唔怕，你點會驚到話喺個議會度得罪你嗰啲 friend 啫？點會話你諗住要順從人，怕咗人？我哋會唔會好信徒，無論喺教會又好，無論喺職場又好，我哋太驚得罪人，所以有啲人為咗要做生意，佢可以180度轉變咗，佢所堅持嘅嘢可以唔要。我哋咧，我哋會點咧？我哋要順從神咧，定係順從人咧？喺上個禮拜，我睇咗一篇分享，有個牧師佢話：復活節當然讓我哋有盼望，但係點樣去影響我哋今生咧？你嘅屬靈生命，如果要你形容自己，你會點樣形容自己而家嘅屬靈生命咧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曾經形容自己嘅屬靈生命好火熱嘅，特別信耶穌頭嗰幾年。跟住就變咗，我之前喺 YouTube 都有講過，之前就變咗係一池死水。咩叫一池死水？唔喐噶，唔喐噶。但係某段時候，我會話形容我好似再一次復活。嚟緊 ACM 有個佈道會，喺我哋教會都會有一場10月1號，佢個名就叫 Rebirth。重生。今日我唔知道你嘅屬靈生命去到一個乜嘢嘅光景，究竟你覺得自己好火熱，究竟你覺得自己係一池死水，定係或者你會用一個叫做睡火山形容自己？咩叫睡火山？就係你話你唔好激嬲我爆起上嚟，你係死啦！即係你可以好勁嘅爆得。因為上帝俾我哋好多人都有唔同嘅恩賜嘅，你好多人已經冇爆好耐啦，或者沉靜咗。而家好想邀請一位弟兄分享。呢位弟兄咧，我復活節嗰日突然間見到佢坐喺呢一度，我以為自己幻覺，因為咧我就好熟佢，因為我成日睇佢做話劇嘅，我細細個就睇，唔係。8年前就開始睇佢做話劇，我幾中意睇佢做話劇喎，所以每次咧製作4有話劇咧，我都去睇嘅。咁啊完咗即刻同佢打招呼啦，咁我樣可能好熱情咁樣啦，可能佢心諗呢個人又唔識你，做乜咁熱情咧咁樣。咁然之後我中意睇你做話劇㗎，哎呀真係好啦，你嚟啊咁樣。跟住佢嚟咗一次，跟住我下次你仲嚟唔嚟啊？咁跟住佢話再諗下啦咁。結果佢一路嚟第2次、3、4，我唔知幾多次啦，到今日未停止過嚟呢度嘅聚會。而家想邀請佢咧，同大家分享下佢少少嘅心路歷程，好嘛？阿菲力，邀請你上嚟先。係啦，菲力可唔可以講少少咧？即係點解你當初突然間出現咗喺第一行第一個位，跟住就點解又會繼續翻嚟咁啊？好，你會一路問我問題，我答你問題咁認識？可能。
或者你講得太長，我就會 cut 你。OK， 咁其實想講嘅，我點解嗰日嚟4月9號呢個復活節係10點鐘起身懶床，冇諗過翻崇拜，喺度 scroll Facebook， 咁跟住突然見到話有呢個嘅話劇製作社嘅，咁我諗住嚟捧嗰個死神場，因為啱啱識咗佢11月嘅時候，我哋做一場戲，大家同一個劇，但係唔同場，咁所以我冇同佢交手過，咁諗住嚟捧下佢場。咁10點59分終於嚟咗呢個教會，喺後邊第一個見到嘅係 Truman，咁佢話：喂，上去前面幫手影相啦咁。咁所以雖然10點59分30秒，我都由最後行咗嚟第一行。跟住有個四眼仔喺前面，哇！好熱情，好誠懇咁望住我笑。我仲望下後邊，佢係咪同後邊嘅人講？原來唔係，真係同我咁就即係呢個係第一眼見到呢一個人。咁但係跟住點解又會繼續會翻嚟咧？因為嗰一日我其實係翻咗屋企之後，我同我老婆講呢一個崇拜非常正，咁啊數咯喎，數咗有音樂正，兩個彈琴嘅正，拉小提琴嘅正，然之後後邊我見到嗰套 mixer 下咁勁，跟住呢度嘅燈光好靚，跟住我仲話獻詩、領詩、唱詩、回應詩歌都帶得非常好，仲有前邊當日係有1/4係年青人，台上面侍奉嘅除咗一個有白頭髮之外，其他全部都係年青人，即係呢個係好 impress， 即係令我留下深刻印象。跟住再有講道。好耐冇聽過講道係有嘢聽咗入去，然之後仲會有感動位，咁我當日真係有呢個咁樣嘅感動，咁所以我翻去話俾老婆聽，好正，嚇親佢咩咧？因為我媽咪係我媽咪係萬壇齋主，我爹哋係百壇齋主，唔係喎，媽咪萬壇，爹哋係千壇，我只係百壇齋主啫。佢嫁咗我20年，冇聽過 Philip 有讚冇彈嘅一個嘅崇拜或者任何嘢，淨係有讚冇彈，佢覺得好奇怪。停，因為可能有啲年青人咧唔知咩叫百壇齋主嘅，嗱即刻唔知啦。Hebe 咩嚟㗎咁？咩叫百壇齋主啊？你識唔識啲咁嘅人啊？乜都彈嘅，去親邊咧一食嘢咧唔好食，又鹹又咩，總之乜都彈。去到間教會，個燈又爛又硬，個冷氣一係凍一係熱。咩都彈嘅，好啦，咁佢就係咩都彈嘅人，點知翻到咩都讚，咁佢老婆就好驚訝。咁我話呢間教會有 YouTube 嘅，呢間教會有 YouTube 嘅，你睇啦，咁俾咗佢睇。咁佢後尾話俾我聽，呢間教會一定係神感動你，為你預備嘅，你多啲翻呢間教會啦。咁佢講完之後，即係我有少少唔明佢咁講係咩意思。我3個禮拜之後，終於忍唔住，都上去睇翻呢一個 YouTube。咁我睇翻之後咧，我都唔明點解我當日覺得咁正，翻到嚟可以講咁多咁正嘅嘢，因為我都用翻以前個 Philip 翻嚟啦，因為唔喺呢一度啦，翻嚟嘅時候再睇，話呢樣一樣可以數翻好多嘢出嚟，但係就係因為當日第一次喺度嘅時候冇呢一個數呢一樣嘢嘅問題，而係全部都好大嘅感動。咁同埋其實之後我亦都有機會接觸阿呂 Sir 同佢飲杯嘢嘅時候。即係聽到佢講木恩蓋呢年半由點樣變成點樣，有啲咩嘢嚟咗，有啲咩發生咗。另外再有阿陳牧師同埋阿江牧師好貼身地去講，即係經歷佢哋嘅見證，或者係木恩堂點樣 handle 呢一個嘅見證，呢一個嘅 case 都令到我好感動啦。咁所以我係有繼續翻呢一度。咁因為我知道其實 Philip 好多唔同嘅恩賜啦，咁我知道影相，所以佢以後翻嚟咧，我都話喂。你又坐第一行幫手影相，所以佢每一次有聚會咧，佢都幫我哋影相，然之後 upload 咗上 server。咁後來又俾我知道咧，佢就係又識彈琴嘅。咁所以咧前嗰2次，咁佢已經開始做司琴。咁佢嚟緊都會喺 The Drive 同埋喺 The Bridge 嗰度咧，係兩邊走幫手彈琴。咁我見到就係話，其實當你而家開始侍奉翻嘅時候咧，係咪你已經停咗一段時候冇侍奉㗎？呢個係。其實係由 Covid 開始嗰度就開始慢慢停落嚟，退咗冇做副組長，冇做鋼琴，冇做設計，嗰樣嘢都已經冇做，一路停咗，直至到嚟翻呢度。我其實有聽人講話，你重新投入翻教會，尤其是去西人教會嘅話，
你3、5、7年都未必輪到你有得坐翻上去侍奉。咁即係喺呢度，當阿呂 Sir 同埋阿 Angus 邀請我話幫唔幫手彈琴，即係一口答應。個原因係咩咧？其實媽咪由我哋細個嘅時候，佢個年代篤識得彈琴嘅都要做司琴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話我哋細個3兄妹都俾你哋學琴，好清楚咁話俾我聽，唔係要做音樂家，唔係要你叻，唔係要你表演，你只要喺教會有機會去侍奉就得啦。咁所以我由小學兒童崇拜主學就已經喺教會度司琴。咁到喺 Covid 時停咗嘅話，真係好唔習慣，停咗3年嘅時間。咁呢度有機會即刻應承，難得有咁勁嘅人都仲俾位你喺度侍奉，呢樣喺其他教會亦都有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會珍惜呢個機會咯。俾掌聲，菲力哇！唔該晒，菲力 ，thank you。我之所以邀請佢分享，就係話佢都同我講就話原來喺實體崇拜裏邊真係有唔同經歷。原來當你話好多時候去到啲教會，啲人唔識，好難有溝通咁然之後，但係我話咦，咁你有冇試過你去投入咧？係咪？當我哋好多時問教會其實俾咗啲乜嘢我哋？咁我哋有冇問我哋又俾咗啲乜嘢教會咧？當我哋如果係八壇齋主嘅時候，咁但係我哋有冇問我哋為教會做過啲乜嘢咧？咁我就而家同好多人分享，我都好多時都會諗起 Philip 就係話，佢話當你一路再去侍奉嘅時候，當然你都會好多甩漏，當然你有好多不足，但係佢感動就係話上帝俾我有侍奉嘅機會，因為佢識得呢樣嘢，佢可以為上帝去做，肯定係上帝俾佢。咁今日當大家已經話可能話我唔再返邊間教會，唔再返邊間教會，或者話教會冇人關心咁你會唔會可以返去關心人咧？如果你知道原來冇人關心嗰種感覺係咁慘嘅時候，咁點解你又淨係坐喺屋企咧？你可以返去嘅喎，你返去咪關心人咯？你知人哋慘你腳，梗係要關心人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唔同嘅聚會點解要實體啊？譬如嗰次點解我哋要行山好開心啊？係咪？你帶埋隻狗去咁開心，就一齊行山嘅時候，哇！真係經歷嘅喎，有實體，即係我啲老人家落嗰條斜路有人扶下，哇！捉下隻手原來咁好喎，係嘛？呢啲係實體啊，你 compare 唔到出嚟㗎，係咪？咁我咪要去咯。我真係嗰日其實辛苦到爆㗎，話俾大家知。我呢排係我人生最辛苦。我未試過咁辛苦，啲人以為我即係搭飛機翻咗香港啊？點解咧？因為佢話點解見到你10幾個鐘頭冇 update 個 Facebook 啊？我係唔知2個禮拜我都冇 update Facebook，因為我真係忙到連 update Facebook 都冇空間。但係我珍惜嗰啲嘅實體，所以有時你話復活點解會改變一個人？就係死都唔怕咯。以斯帖記仲有一句説話叫死就死吧，死咪死咯，最緊要死得有價值。咁我都鼓勵大家，我唔知你因咩原因令到你卻步咗教會，令到你卻步咗侍奉，但原來當你開始返嘅時候，原來真係聖經佢話唔好停止聚會，好似停止慣咗嘅人，你就係啦。係啊，講緊你啊，而家動高隻腳喺度崇拜嗰個。喺屋企崇拜就好得意噶嘛，係咪啊？咩都有噶嘛，係咪？係咪？一講得唔滿意，一講得慢啲，你就成日都話誠一誠二去聽人哋啲講道噶嘛，係咪？如果你話係啊，我哋個音響上網係假，真係假噶。因為今日帶嘅 Helen 其實唔係今日帶嘅。因為臨時琴日先受命，然之後因為有人翻唔到嚟病咗，所以佢哋轉咗好多嘢。佢哋後邊 PowerPoint 又轉，好多嘢一齊轉晒嘅。下個禮拜又係佢，所以你見到下個禮拜又係佢。再下個禮拜你喺 Bridge 又見到佢，所以我哋都唔夠人嘅其實。咁但係你哋咧？你哋咧特別係得個睇字嗰啲啊，即係得個睇字係咪？唔好得個睇字，你返邊間教會都好，我知道有好多唔同嘅地方。上個禮拜有一個喺廖思玲，亦都話一路睇我哋嘅網上崇拜，我都想你有實體嘅。
經歷下嗰捉一捉嗰下，經歷過有 Pastor Angus 搭住你膊頭祈禱嗰下，係唔同嘅。我邀請我哋一齊 rebirth 重生。如果你今日形容自己係一池死水，我就好似當日 Michelle 嚟到木恩，掉咗第一粒石頭喺我哋木恩個漣漪，一直到今日。我今日就掉呢粒石頭去你屋企，我希望攪動到你哋嗰池死水。我哋一齊有個結束祈禱。親愛天父，當日你讓耶穌復活，我哋感謝你個空墳墓成為一個好具體嘅標記，讓我哋知道你復活咗，讓我哋知道耶穌你嘅復活，讓我哋有永恆生命嗰個盼望，以致到我哋唔驚人，唔驚魔鬼。今日可能你重病，無論身體又好，心靈又好，耶穌知道，耶穌最痛嘅佢痛過，喺佢心底裏邊俾人出賣過、離棄過，佢試過，一下子幾乎俾所有人遺棄，一下子整個身體每一寸嘅皮膚，每一寸嘅地方都痛，所以佢會知道你點痛，因為佢成為咗血肉之軀，同我同你一樣。但係今日耶穌好清楚話到俾我哋聽，我復活咗，我要差遣你出去。佢一定唔會再想我哋係一池死水嘅。親愛天父，求你俾我哋力量去重生，好似耶穌同尼哥底母一樣，去講要重生，要 rebirth。我哋嘅靈性要再一次復活，有生氣起嚟，以致到我哋唔好浪費耶穌你俾我哋咁多嘅恩賜，咁多嘅恩典，咁多嘅機會，俾我哋有更大嘅力量。當我哋去批評嘅時候，我哋有力量去反省，我哋又做咗幾多？當我哋批評我哋攞到唔夠愛嘅時候，我哋諗翻十字架嘅大愛有幾大，咁都仲唔夠愛？當你諗翻你唔夠攞到人嘅愛嘅時候，你又諗你又付出咗幾多？相愛係要彼此嘅，係雙向。求神俾我哋有更大力量，成為願意雙向、願意彼此相愛你嘅好門徒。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咁樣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。